6個睡房、4個浴室，仲有山景，加上獨立出入口，仲有機會做到2個按揭嘅幫手，全部都喺呢個東溫哥華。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唔單止係一間屋，而係一個有空間、有彈性同埋具備長遠投資價值嘅機會。大家好，我係溫哥華 Remax 嘅地產經紀 Lotus Yuen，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位於東溫哥華 Wentfield 社區嘅3056 Ardennes Street。呢個係好地段、好社區，亦都係非常適合家庭嘅居住。講翻間屋本身，佢係坐落於一個30.4乘146尺，比標準地更長嘅大地嘅面積，大約4441平方尺，而且有後巷出入，地夠深，私隱度高，安靜嘅內家，對長遠土地價值都係一個優勢。呢間屋建於1998年，屬於經典 Vancouver Special 嘅設計，室內面積約2300平方尺，坐南向北，上下2層完整空間。呢類型嘅屋一向以實用見稱，間隔分明，空間感十足，而且非常靈活。我哋一齊再深入睇一睇呢個物業嘅本身。3056 Ardennes Street 坐落於喺一個寬敞嘅30.4尺乘146尺嘅地段，土地面積大約4441平方尺。呢塊地比一般溫哥華嘅地段係長，並設有後巷出入。室內面積約2317平方尺，每層約有1150平方尺。全屋已於2025同埋2026年重新油漆，整體感覺更加清新明亮。主要有多項嘅房屋維修同埋保養亦都已更新或者升級，減少新買家短期內嘅維修顧慮，包括全新洗衣機、暖氣爐、相關設備、熱水爐、圍欄修整以及主人房窗簾等等。推開大門，11尺嘅圓框，配合9尺高樓底嘅設計，營造出寬闊嘅空間感。呢個空間連接咗上層，同時亦都係通過地面同一層嘅2套獨立嘅套房，展示出極具彈性嘅設計佈局。我哋沿住樓梯嚟到2樓，呢度係鋪設咗實木地板，而且有地熱，質感十足。客廳又寬闊明亮，配有一個經典嘅花崗石岩嘅壁爐。喺冬天全家係聚喺呢度都會有溫馨嘅感覺。走進廚房，你會睇到花崗岩嘅台面，配上耐用瓷磚嘅地板，容易清潔又實用，而且設有充足嘅櫥櫃空間，收納非常方便。旁邊仲有一個獨立嘅用餐區，可以一邊享受晨光同窗外嘅景致，一邊慢慢品嘗咖啡。只需幾步路就可以走到露台，呼吸新鮮嘅空氣。到主人房呢個係一個超大寬敞嘅空間，放張大床依然游刃有餘。呢度唔單止係擁有獨立嘅衣帽間，仲配備咗花崗石地板嘅專屬套廁，為你提供絕對嘅私隱同埋舒適。室內設有3個天窗，包括樓梯位置同埋2個浴室，令整層空間充滿自然光，感覺特別明亮通透。同層仲有2個寬敞嘅睡房，無論作為小朋友嘅房間弟、高質素嘅書房或者辦公室空間都非常適合。而且整棟房子都配備地暖嘅系統，無論樓上樓下每個角落都能保持到適度嘅溫暖。而家我哋就回到地面嘅正層，呢度展示咗呢間房屋嘅額外價值。呢一樓層係擁有獨立嘅出入通道，並且可以規劃成2個靈活嘅房貸幫手 Mortgage Helper， 各自擁有獨立嘅門、生活同埋起居嘅空間。正層一共有3間睡房同埋2個衛生間。呢個設計對於需要房貸幫手嘅買家嚟講，或者想同父母同住嘅多代同堂家庭嚟講呢個喺市場上係比較受歡迎嘅格局。嚟到後園，大型露台空間感十足，易於打理，非常適合夏日燒烤或者朋友聚會。呢座住宅嘅後園設有2個木製嘅菜園，非常適合喜愛親手種植有機蔬菜嘅家庭。呢個住宅仲配備咗後巷同埋一個獨立嘅雙車庫。
呢個唔單止提供咗安全嘅停車空間，都為你嘅家庭增加咗額外嘅儲物便利。為咗幫助你更加了解呢個空間嘅潛力，我哋準備咗幾張虛擬樣板嘅圖片，展示不同嘅設計風格同埋佈置。呢啲圖片僅供參考，但佢哋充分展示咗呢套住宅嘅極高嘅多功能性。住喺呢度，日常生活其實非常方便。First Avenue Marketplace 開車大約6至7分鐘就到。呢個大型社區型嘅商業廣場，以 T&T Supermarket 為主力店，集中超市、餐廳、銀行同日常服務店鋪於一身。無論買餸、買生活用品定係快速外賣，都可以一次過完成。另外 Hastings Park 同埋 PNE 嘅會場亦都係大約5分鐘車程就到。呢個物業屬於優質學區，步行大約5分鐘就可以到達 Dr. A.R. Law 嘅小學。而中學方面，鄰近 Templeton Secondary 設有 AP 課程同埋 Mini School 嘅精英班。由呢度去 Wrenfield 天車站非常方便，開車大約5分鐘就到，步行只不過係大約35分鐘，選擇非常靈活。另外，附近仲有 R5 嘅快速巴士同14號、27號路線，無論去市中心 UBC 定係 SFU 都可以快速直達。呢個位置非常接近1號高速公路，由呢度出發20分鐘內就可以到達溫哥華市中心、北溫、本拿比甚至高貴林嘅部分地區。呢種區域嘅交通連接優勢令到呢個位置無論對工作定係生活都非常具策略性嘅價值。Hastings Park 同埋 Hastings Community Centre 其實好接近，開車大約5分鐘就到。等我總結一下7大特點：第一，6間睡房真正夠用嘅家庭空間；第二，地面層雙套房嘅潛力，增加收入彈性；第三，超過4441尺嘅溫哥華寶貴土地；第四，雙獨立車庫加後巷出入，停車同埋儲物都更加方便；第五，約2300平方尺嘅室內空間，上下2層都完整佈局；第六，近年多項嘅設備更新，減少維修嘅壓力；第七，位置優越，20分鐘內直達市中心北溫同埋 Burnaby。呢一個物業唔單止提供咗充足嘅空間，同時亦帶嚟極高嘅靈活性，而且長遠嘅土地價值。無論你係想3代同堂一齊居住，考慮利用按揭幫手增加現金流，定係純粹想為家人預留更多成長嘅空間，呢一間屋都可以配合到你未來嘅計劃。我哋亦都準備咗 Metaboard 3D 嘅導覽同埋詳細嘅平面圖，方便你隨時隨地了解呢個單位嘅空間同埋佈局。如果想了解更多資料，包括價格、平面圖或者預約睇房，歡迎隨時聯絡我。歡迎訂閱以獲取更多嘅溫哥華地產資訊。我係溫哥華 VMAX 嘅地產經紀 Lotus Yuen。多謝大家收睇，我期待幫助你完成下一個地產項目。拜拜。